同大家咧介紹下 ITHEAL 咧紅色嘅系列，咁佢入面咧加咗個野生參嘅 PDRM 啊，咁佢入面咧可以幫我哋強健髮根同埋咧預防脫髮嘅。嗱，咁第一款咧就係佢嘅洗頭水啦，咁呢一個咧係大支一支嘅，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護髮素嚟嘅，咁佢10秒咧即刻用完個頭髮咧可以做翻一個順滑嘅，咁呢一個咧佢個嘴係尖尖地嘅，咁啊非常之方便使用嘅。咁佢平時洗完個頭髮啦，跟住再用佢呢一個10秒嘅護髮素，咁佢入面咧冇添加過水分，全部咧都係用一啲嘅精華素做咗一個護髮素嘅。洗完頭髮再用呢一個嘅10秒嘅護髮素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李英愛最中意嘅防脫髮嘅噴霧啦。咁呢一個嘴咧，佢會個嘴咧比較細啲，方便大家可以噴喺我哋個頭皮上面嘅。咁呢一個咧又可以方便帶出街，同埋放喺你 office 啦，咁啊隨時隨地都可以噴嘅。嗱，呢一個咧佢係可以幫我哋強健髮根，亦都係李英愛最愛嘅一支咧防脫髮嘅噴霧啊嚇。嗱，另外咧佢呢個系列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 Peeling， 係啦，咁佢呢個係用喜馬拉雅嘅岩鹽咧去做咗一個嘅頭皮去角質啊。咁你哋做所有咁靚用咁靚嘅洗頭水啊護髮素之前咧，咁建議大家一個禮拜咧就用2次呢一個嘅頭皮 Peeling， 咁係可以幫我哋去除一個咧毛囊入面嘅一啲嘅角質啦、塵埃啦同埋油脂嘅，咁係做呢個咧係非常之好。佢入面咧會有一個微細嘅粒粒，可以幫我哋做一個去頭皮，仲要係有泡沫嘅，係啦有泡沫嘅。咁我哋直播價咧全部低於3折咧俾大家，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折扣優惠。